好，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集嘅世界盃前瞻。咁我都唔記得係第幾集啦。咁上一集係講到兩隊老球王嘅球隊啦，嚇，葡萄牙同阿根廷。咁我都即係我嘅觀點就好簡單，我覺得某一種嘅陣容結構咧，其實特別喺而家個世界盃，你拉大到去48隊嘅情況，踢多咗一場嘅情況，同埋喺美墨加踢嗰個情況咧，其實係好難支持到你嘅，包括阿根廷嘅葡萄牙。咁你諗下，而當呢件事咁慢慢咁推演出嚟咧，其實大家就會明點解我咁早就話喂，你馬波啊嗰啲 prophet 咧，嗰啲零頭咧，全部推晒去法國冠軍。慢慢每一隊咧開始出個陣容，咁德國啱啱延後咗啦嚇。咁但係你慢慢啲牌面上面嘅強隊咧，越出個陣容咧，你就越發現，誒點解呢度又係有啲問題，嗰度又係有啲問題。咁包括今集其中一隊主角就係巴西。咁今集咧，我哋會講三隊波嘅，就係巴西、克羅地亞同埋日本。咁當然啦，咁樣嘅鋪排其實都係有啲原因嘅。啊，咁啊一陣間講到其他嘅兩隊嗰陣時候，我哋繼續講。咁但係先講第一隊嘅主角就係巴西。咁你見到佢哋出咗個陣容啦，一出個陣容嗰陣時候咧，我第一個印象就係、誒點解個邊路咁弱嘅？個邊路指翼鋒同埋翼位嘅球員。咁翼鋒我諗還可以嘅，亦都係今屆巴西基本上賴以數嘅人物，係啦，就係雲尼素斯啦，同埋拉芬拿。係啦，翼鋒嗰個部分還可以嘅，還可以嘅。但係如果你要再變啦，喂，今屆馬天尼你咩表現啊？大佬，軒尼基你有冇睇過佢喺國米打右邊嗰陣時候點啊？唔得㗎喎，咪即係佢做一個翼位咁樣跑上跑落咁樣頂咗鄧菲斯好耐咯。但係 reach 就係季中嗰段啦，咁國際米蘭嗰段嘅時間個成績都唔係特別好啦，係咪？你唔會期望今日嘅尼馬仲可以踢喺邊路嗰度做到突破啩？OK，跟住啲閘位啦，亞歷斯辛祖佢上季已經笑緊㗎咯，佢副計冇可能再支持到打大賽喎，但係佢似乎係左閘嘅正選啊！嗰下先黐線啊！跟住啦，右閘丹尼路亦都唔係，即係丹尼路今季喺祖雲達斯唔係踢得，首先就一路都有啲傷病停啦，亦都唔係特別好啦。今屆可能狀態比較好啲會係羅馬嘅韋斯利，係啦。咁但係韋斯利一個啫，佢最多頂右閘或者左閘嘅啫，係咪？都頂唔晒兩個㗎。咁點搞咧？會唔會係即係打一個即係單邊閘位，跟住可能係三個係中堅底嘅嗰種咁嘅做法咧？以巴西嘅情況嚟講似嘅。咁但係如果係咁嘅做法咧，就更加考驗你中前場，即係因為 build up 我都話來來去去都係企個3-2-5嘅啫，你後邊有三個中堅冇問題嘅，係咪？咁但係咁到最後啦，因為我閘位嗰度少咗啲可以喺外線嗰度拉邊嘅球員。咁就更加考驗我啲中前場嘅個人質素啦。OK，咁而選尼馬入隊，我諗亦都係一個我都幾唔中意嘅一種做法啦。我咁樣形容嘅，其實今次我貫穿呢三隊咧，我諗咗一陣點樣鋪排。咁所以我第一隊講巴西。巴西咧，而家俾人感覺安察洛提帶領底下嘅巴西咧，好 freestyle。係啊，唔知大家咁覺，連個選人都好 freestyle。係啊，即係今時今日嘅尼馬，唔知大家對佢嘅印象係點啊？我 personally 我係好 rate 得好差嘅尼馬呢個球員，唔係因為佢啲即係碌地嗰啲咁嘅嘢，係個球員本身啲性格根本就唔啱係做個 leader。係啊，尼馬除咗呢啲碌地渣之外咧，最多就係、即係以前仲喺巴黎嗰陣時候，就係每年3、4月就會受傷噶啦嘛，翻去巴西開 party 啊嘛，同佢阿妹啊嘛。佢一個咁樣球隊 leader，你點樣期望佢可以帶到啲乜嘢嘢出嚟咧？係嘛？
即係雖然亦都唔關佢冇波事。雲尼蘇斯係我個我幾唔中意佢個 personality 嗰個 mentality 嗰啲咁嘅特質嘅一個球員。唔係佢唔好波，而家巴西隊度佢應該孭重飛啦，係咪？咁但係佢都即係如果計個人嘅突破能力，佢都應該係最好嗰個啦。第二位係拉芬納啦。但係就係嗰個格，你唔會覺得佢係大佬咯？個大佬可能你會放咗喺卡斯美路啊咁嗰度咯。但係你會見到喂呢隊巴西實際上搬到上台面嘅，連排11個最強11人出嚟，都好似唔夠困，更加唔好講話而家嘅世界盃改制之後，其實換5個人。係啊，其實你係要打到起碼打到第16個、第17個，係啦。咁你分組賽梗係冇問題啦，係咪？即係我當你摩納哥嗰場係唯一對對手嘅啫嘛。蘇格蘭你啱啱睇歐洲國家盃，你見到㗎啦，完全冇作戰能力㗎呢隊蘇格蘭。係啊，即係佢哋就係好傳統啲咁英式球隊咯。但係喺嗰個球隊整體嘅發揮嗰個管理。戰術嗰個層面上面，基本上完全唔係同呢個世界對緊標嘅，係啊，海地更加啦，海地好似仲係喺緊急狀態喎嚇，仲係啲黑幫喺度，即係好似玩 GTA 咁樣。咁所以過另外嗰兩隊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當你要去淘汰賽，你要行得遠，你總會撞到啲強隊㗎嘛。總會撞到強隊嘅話，唔好講咩啊，講我哋一陣間都會講嘅日本嗱，佢有機會㗎。佢如果即係佢係首次名，而日本又係首次名嘅話咧，佢哋係有機會撞到㗎。我夠膽講呢隊巴西同埋日本冇傷兵嘅狀況底下，日本係坐和望贏。咁你諗下幾恐怖？日本都唔係最 Tier 1嗰啲強隊啦，係嘛？而巴西同日本係踢嗰場熱身賽噶嘛，我知即係日本嗰場係贏啦。但係如果你睇翻嗰場熱身賽咧，巴西係幾用力噶，係啊，so sad 噶嗰件事。跟住有一場對法國啦，法國係打消咗個噶嘛，嗰場都係輸噶。而嗰場係連場面上面都輸 Q 晒。而嗰件事會唔會因為你擺個尼馬入去，就令到你改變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尼馬嗰啲球王片？我梗係冇睇巴甲啦。但你有冇睇過啲球王片？啲球王片已經係最好睇嗰啲嘅嚟㗎啦，係嘛？哇！而家尼馬嗰啲動作慢到咧，你唔能夠想像尼馬喺2026年嘅呢一個足球嘅世界咧，仲可以發揮到你期待嗰個尼馬嘅足，即係佢唔係2002年嘅巴治奧，唔係上一屆嘅卻奧斯，唔係嗰類型，即係話啲老將或者係2006年嘅斯丹，佢而家個身體機能完全唔係嗰件事嚟㗎。大家都係傷好 ，OK， 我知尼馬好努力做復康，好努力嗰啲嘢，我唔係同你講努力，即係等於某歌手話佢好努力減肥，好努力唱好歌啲黐 Q 線嘅，呢個係你本業嚟㗎嘛。係嘛？但係你實際上面，你根據你而家嗰個身體嘅質素，尼馬交出嚟，唔好講突破，佢夠唔夠膽？即係我當都係後備嘅啫。我諗冇咁黐線嘅，我查落提到唔會尼馬嚟到嘅正選10號位啩？如果係咁啊，好睇啊！我一定中場摩洛哥，係咪？應該唔會嘅，係咪？應該唔會嘅。咁但係。喂，可能都係搏15分鐘，但係嗰15分鐘，咁我要求你腳去盡㗎啦，你搏15分鐘啫嘛，你估佢夠唔夠去盡？我估佢唔夠膽。係，咁而今屆即係落選咗嗰啲祖奧柏度，喂，祖奧柏度，即係都唔係成季都咁好。你睇車路士邊個球員成季都係好㗎，沉埋好多。但係點計都好，即係嗱，祖奧柏度同尼馬，我諗今屆對巴啦，因為佢哋都唔會打邊路㗎啦，係咪？祖奧柏度喺巴西都係一個比較流動性強嘅9號或者10號中間嗰類型咁嘅球員。喂，咁樣對巴，祖奧柏度點樣都好用過尼馬啩？你搬尼馬其實你都係應酬班大帝啫，係嘛？因為國內巴西國內 rate 尼馬 rate 得好高噶嘛。
哇！佢哋咁 freestyle 得唔得㗎？或者係即係如果攞翻陣容裏邊啊，唔攞祖奧柏度啊，官下如果你俾佢自由度係啦，即係防守有陣時候會甩下，逼搶有陣時候會甩位啊，嗰啲咧，官下今日進攻交到嘅威脅一定好過尼馬啦。唔係因為佢睇英超啊，你分到噶嘛？你個球員而家個副計個油箱剩翻幾多油？你好明顯啫，係嘛？已經係對球王片，已經係球王片嗰度睇啦。係啊，咁而邊路你話仲有冇啲可以改變戰局嘅球員入到嚟咧？馬天尼利、班尼茅夫個 Ryan 唔係以前嗰種我哋即係我哋睇開巴西嗰啲咯。係啊，咁所以巴西作為其中一隊熱門咧，我覺得佢而家最強咧，其實都只係得翻個中場線咯。但係都好問啊，都係講緊你卡斯美路搭搬好似嗰個咁嘅中場線嘅。你仲要擔心一樣嘢就係，即係卡斯美路好啲啦，喺曼聯踢40場啫，最多都係咪？搬好似今屆係搏好多，而季尾係殘咗嘅。搬好似係你後尾換法賓奴嗰啲已經唔係嗰件事嚟㗎啦。帕基達你唔好再要求佢，帕基達巴西係一撇屎嚟㗎。即係先唔好講佢本身夠唔夠班啊，有冇踢假波啊嗰啲咁嘅嘢啦。帕基達本身係巴西國家隊嘅發揮冇場好波過㗎，根本係啊。咁所以嗱，咁你拉翻中堅卡比爾、馬君勞斯勉強可以咯，勉強可以咯。咁但係啲閘位就鳩芝馬碌啲咯。係啊，即係維斯利喎。咁你以前睇開咩？你以前係睇開卡庫嗰啲，咁梗係唔係嗰班啦，大佬。維斯利雖然都係踢羅馬啫，係啊。咁你最多你就係要求佢我交好多個跑動啦，成條右路或者成條左路佢打晒嗰啲，咁佢做到嘅，佢後生啊。咁但係另外一邊咧，歷史新組丹尼路，喂唔好啦啩咁咯。二龍門啊，嗱 Edison 唔知個狀態起唔起得翻啦。如果起唔翻咧，你後備嗰堆咧又係大鑊㗎。係啊，係達臣咧，即係佢喺曼城嘅時候咧，已經係啲撲救能力都飽受曼城球迷批評㗎啦。而家仲差，咁所以都幾落魄啊！我會咁樣形容呢個巴西。係啊，咁你單靠安察洛提嘅執教功力，如果喺世界盃嗰啲教練嚟講咧，咁梗係最 top tier 啦。但係你最後廚師煮飯都係要靠有材料，係咪？你跑馬就係隻馬跑，唔係騎師跑嘛。咁我都冇人用，或者係我唔知道點解會出咗呢份咁嘅名單啦。即係如果安察洛提教我覺得點樣都好，祖奧柏度都應該先過尼馬啩。如果100% 自由意志嘅話，咁可能政治上面有啲壓力啦，係啦，唔知啦。或者係你哋好熟巴甲嘅，你唔係話尼馬踢到曉飛，我都話翻俾我知啦。咁我再抄多啲球王片你睇下啦。咁但係我睇嗰條球王片就唔係咁咯，所以都幾頭 which 仲要啊！諗下拉芬拿都唔係咩嘅，今屆都多傷嘅拉芬拿。係啊，咁你諗下你孭飛嗰堆就係呢堆球員。伊哥泰亞高，我知佢喺英超今屆冇到波，我知佢逼搶嘅力度好強，但係你令我諗起咩咧？以前咧巴西咪有個叫咩巴迪斯達嘅，係喺一踢緊西甲西維爾啊嗰啲喎，就係嗰類型咯。你唔會覺得啊？即係你喺巴西嗰度你做啲 dirty work 嗰啲咪得咯？但係你話會巴西正選戰頭巴迪斯達咁樣，你會嗰種咯。而呢個咁樣嘅正選班底，基本上你對即係我已經唔係 rate 得好高嘅阿根廷，阿根廷巴西已經係屢戰屢敗㗎啦嚇，喺南美區嗰度已經 proven 㗎啦。
呢一隊巴西係唔夠阿根廷踢㗎。OK，因為佢哋對好多，咁但係或者係對啲歐洲嘅一線強隊 ，even 唔好話一線，嗰啲一線尾二線頭嗰啲，即係例如我哋一陣間會講嘅克羅地亞嗰類型咁嘅球隊咧，我覺得都唔夠鬥。even 可能對亞洲一哥，即係你喺世界盃裏邊，你唔會覺得佢係其中一隊好熱門嘅球隊嘅日本啊。如果睇佢哋有賽嗰個落力嘅程度，而嗰個場面咧，我唔覺得巴西夠日本嘅。講真，係咁。OK，跟住就講到歐洲巴西咁啊，南斯拉夫解體之後拆出嚟嘅克羅地亞。OK，咁啊，克羅地亞咧其實屆咧，其實我嘅感覺都係差唔多係咁，就係你屆你都覺得佢哋係一隊 underdog 咁嘅球隊，但係其實咧，如果你淨係嘅世界盃嘅往績咧，佢哋係好好。對上兩屆18年佢哋係亞軍，對上一屆22年佢哋係季軍。屆咧你都覺得啊啲人咁上下啦，係咪？即係又唔係好齊章啦，係啦。咁你話有冇球星？有嘅，但係咪粒粒皆星咧？梗係唔係啦。但係你會睇到呢隊咁嘅克羅地亞同巴西咧呈現出嚟咧，就係好唔同嘅面向。which 我就係想嚟到呢一集嘅主題就係、其實世界盃有咩好睇咧？可能就係睇克羅地亞呢啲咁球隊。克羅地亞嗰個球隊通常每一屆大賽展現出嚟嗰種 mentality 係點咧？就係好韌咯。佢因為佢人腳未必好勁喎，即係例如前線嗰堆會仲係比列石咁搞錯啊，後面嗰堆卡馬力可能大家識啦，係嘛？帕沙力啊，阿特大嗰個咁可能識到，但係佢都冇理由係一個好好嘅人 hacker 啦，工兵啫。喂，另外嗰堆真係搞唔掂嘅。阿文丹奴啱啱而家踢緊歐霸杯決賽啦，冇表現嘅。係啊，即係你覺得而家最似樣都係條中場線啦，兩佬啦，摩爵、高華石係啦，即係最星味最強啊！我覺得咪最似樣啦，星味最強都係呢啲咁嘅球員。但係咧，佢哋往往咧呈現出嚟嘅戰鬥力就好好嘅，特別係去到淘汰賽嘅階段，你諗住贏佢咩？佢永遠都咬得翻上嚟嘅，好癲嘅喎呢隊球隊。跟住咧，摩迪屆都話佢老啦，屆咧唔知係咁踢82分鐘咧，佢又同你踢晒嘅喎，黐線喎。OK，嗰個可能係因為內戰啦，即係個民族性好強。好強悍，同埋好調節自己個心理，調節得好好，好能夠應付逆境。咁所以你話克羅地亞，你話會計個紙面上面嘅陣容啊，咁你巴西都有好多係踢大會啊，係咪？你加比爾、馬昆勞斯即係好多英超噶啦。跟住中場又有卡斯美路又有班奴基，咁你話前面前世3厘馬喎，咁樣嗰啲啦，跟雲尼素斯咁都叫做皇馬當家主力啦，係咪？咁但係整體呈現出嚟咧，如果你話巴西同克羅地亞踢一場咧，巴西一定讓波啦，但我一定買克羅地亞。咁當然咧，佢哋條線唔係好撞到嘅，係啦，唔係好撞到。咁嗱，你話睇翻個陣容啦，係咪冇新星咧？唔係喎，嗱，重點留意啊，中堅係啦，我頭先話佢啲前鋒咧冇乜料到啊，都覺得係事實啦。我估比利石都仲係正選噶，係咁你諗下佢哋嗰個前線咧，其實都真係冇乜新血可以供應到。但係今屆入波嘅希望，上屆咧就打起咗個基華迪奧啦，咁 reach 去到曼城之後，佢都做咗得分後衞啦。咁但係基華迪奧因為佢傷過季中，我估佢會打個左閘位啦，而佢未必會特別喺個賽事嘅早嘅階段咧，佢未必會開到咁前，即係因為你直線走嘅距離，你走得越前，你直線走嘅距離就越遠啊嘛，係咪？咁可能佢會留一留先嘅，但係有另一個球員熱刺其實係買咗佢嘅，阿盧卡烏華斯高榮，外借咗去德甲啦。
我喺熱身賽嗰陣時候已經留意佢噶啦。熱刺有場熱身賽嗰陣時候咧，出咗佢咧，跟住佢黐線，佢左腳射個掛網波，左腳係佢 weak foot 嚟嘅，如果我冇估錯嘅話，黐線嘅呢個球員。跟住佢今屆得球好似入咗6球咁樣啦，絕對嘅大都市位，絕對嘅大都市位。佢之前嗰隊克羅地亞嗰隊球隊咧，都係入好多波。係啊，我懷疑咧，如果熱刺咧，即係冇外借佢咧，仲喺熱刺嘅話咧，佢可能係熱刺首席射手嚟嘅而家。係啊，今屆要重心留意呢個球員。係啊，已經係傳緊，即係熱刺嗰陣時候咪有一段時間咧就降班嘅，咁而家都 reach 唔到降班嘅危機啦。已經係講緊話，如果降班咧，大家會搶咩球員咧？咁 VDV 嗰啲梗係搶啦，羅美路嗰啲就傳去馬體會啦嚇。其實真正嗰啲大球會咧係候緊呢個奧斯高域。係啊，因為佢進攻嗰啲技能咧係真係好搶眼嘅，防守唔知啊。今屆要睇睇啊，防守。OK，咁呢個係要留意嘅新星啦。中場啦，其實今屆都有啲心血侵落去嘅。我懷疑咧，摩迪同高華石咧唔會踢到咁足嘅。係啊，調翻轉頭咧，會可能而家國際米蘭嘅蘇石啦，呢個新波索域啦，會佔幾重氣氛，會佔幾重氣氛。喺國際米蘭嗰度咧，佢真係跑好多，跑到癲咗，係啦，咁啱啦，係咪？因為你冇理由要求摩迪佢老人家30幾歲，仲要喺度同你做晒啲跑咩噶嘛？你而家期望就係佢有一腳魔法俾到你嘅啫。咁但係佢嘅跑道能力而家好過尼馬都係，咁但係你唔會要求佢仲要嘥力咁樣跑咯。咁但係可能蘇石啊嗰啲就會，或者係亞特蘭大嘅帕沙力啊呢一啲咁嘅工兵咧，會用多啲嘅喺克羅地亞中場，係啦。佢哋嘅作用係填補翻摩迪，即係隨住年紀老啦，嗰個即係要慳翻啲體能嚟用啊，幫佢慳翻啲體能嚟用，盡咗將摩迪嘅喺進攻上面嘅技能咧，盡量地即係留翻啲體力喺進攻嗰陣時候去交到啲表現。因為如果你睇翻佢哋嘅前線咧，坦白講，我無論幾欣賞克羅地亞嗰個團隊嘅合作性咧，喂，前線咁嘅陣容都真係有啲惡搞啊，大佬，冇乜球員擺得上大台嘅喎，佢哋係咯。咁呢個可能係佢哋今屆嘅問題。但係克羅地亞呢隊波咧，往往就係咧，佢班球員嘅 mentality 咧，其實已經突破咗我哋以前對足球戰術嘅好多想象。你所有嘅戰術之前，其實首先就係你啲球員喺現場都發揮到100%咯。而克羅地亞往往可能係唔止100%。你發現克羅地亞咧，即係我記得佢以前利物浦咪有個中堅嘅咩洛夫雲啊嘛，喺利物浦就成日俾人笑噶啦，係咪？佢唔係噶，佢克羅地亞踢得 OK 噶，係就係嗰啲咯，就係嗰啲，就係一隊係可能個別球員嘅質素未去到最高，體能、速度、體格、對抗性未必係最好。但係當佢哋聚埋一隊波，着起克羅地亞嘅波衫嘅時候，佢哋嘅 mentality 就交到一個好強嘅戰鬥能力俾大家。咁亦都反映咗喺對上點解兩屆世界盃一路 underdog 嘅身份殺咗入決賽，可以攞到個第3，唔容易㗎，唔容易㗎。係啊，你睇下巴西對上兩屆世界盃攞咩成績？克羅地亞係好過巴西㗎，對上兩屆世界盃 ，OK 咁咯。而你唔好唔記得，克羅地亞只係一個東歐小國，係啊，巴西係一個人口極多嘅一個足球大國，根本唔對標嘅嗰陣時。係啊，但係係咯，克羅地亞呢隊球隊係好值得我 respect，都令我諗起咧，即係睇世界盃咧，以前咧啱啱睇波，我第一樣睇嘅足球都係世界盃啦，94世界盃啦。後尾咁當然就會越睇越多波啦。
咁你就會開始慢慢發現，其實國家隊嘅足球咧，理論技術嘅細緻程度啊，理論一啲戰術嘅部署啊、精密嘅程度啊，咁一定係冇一啲我哋而家睇，即係例如我而家要睇一場真係好波嘅，我睇歐聯咪得咯，係咪最高水準啊？我講緊，但係世界盃你調翻轉頭你要睇嗰啲嘢，其實有啲強人所難嘅。第一，多數世界盃係季尾嘅；第二，即係個體能狀況冇咁好；第二就係你國家隊本身訓練嘅時間根本就同球會唔按趴嘅，同埋你國家隊係冇得買人噶嘛，係咪？你國家隊係只能夠我有啲乜嘢，個個人才庫有啲咩人，我咪用咩人咯。咁所以你咁樣去同球會去比較咧，係有少少即係有少少蘋果同橙咁嘅比較咧。咁但係你國家隊好睇嗰樣嘢係咩？你會見到有啲球隊往往咧係可以攞住一隊好似感覺上唔係最強嘅人腳，但係佢哋係會交到好多比一線強隊更加好、更加穩定、更加韌性嘅一種表現。克羅地亞就絕對係其中一隊咁樣嘅足球，係啦，我稱之為熱血，可唔可以咁講？而呢一種咁嘅熱血咧，往往先係即係我哋睇世界盃呢啲咁嘅大賽咧最好睇嗰樣嘢。你平時我諗你喺即使你話你睇英超嘅聯賽，而家你好多你已經好少嘅波，你會覺得哇睇到毛管動嗰種噶啦，即係亞冠可能佢哋即係最多錢去買人，個財政資源最豐富，令到佢哋個 squad 嗰個陣容平均地可能係最好，但係你即係感受唔到。而調翻轉頭，可能喺世界盃某一啲嘅球隊嗰度咧，你會見到今屆其中一隊揾到呢一啲特色嘅咧，可能就係克羅地亞，同埋我哋之後要介紹嘅另一隊就係森保一帶領嘅日本。日本咁今屆我諗大家都已經係全世界都會當佢係黑馬啦，係啦，亞洲一哥啦。OK，咁你話係咪冇隱憂咧？咁梗係唔係啦，其中一個一定係森保一啦。森保一係有一個我 rate 得都幾差嘅一個教練嚟嘅。佢係點解我 rate 得佢差咧？就係你會知道森保一咧，其實佢心裏邊咧係一套固定嘅 form 嘅。OK，就係3-4-2-1啦，係啦，即係如果個陣式去顯示就係嗰套 form。而不論你俾乜嘢嘅人才庫佢咧，佢就係照 plug 落去嘅啫。經典例子就係上屆大家記唔記得3000分其實係打左翼位噶？咁3000分上一屆一定係日本隊其中一個卡士最高嘅球員啦，係咪？即係嗰陣時候佢喺白禮頓嗰時啱啱起飛啊！喺你將你自己陣中卡士最高嘅球員，進攻威脅最強嘅球員，你叫佢打個左翼位兼顧咁多防護嘅工作，咁日本隊上年都唔係一隊經常係上風波嘅球隊啊，大佬，係咪？雖然我哋係日本隊係令到我哋揾咗成個月租嘅，因為我係買咗日本隊嘅首榮啊，係啊，我喺邊一場咧？我唔記得咗。雖然知佢最後咧，佢個首名咧，其實都係好難，但係因為係咪德國啊嗰陣時候瀨嘢，跟住之後我追日本隊嘅首名，咁嗰下係贏好多錢嘅。咁但係 OK， 講翻森保一咧，即係你點樣想象嘅啫？你 OK， 你陣中有個進攻嘅王牌，但係你要佢做好多防守嘅工作，因為你日本上屆都唔係踢好多上風波。首先你個分組賽已經抽得衰噶啦，咁同埋因為你日本你出到去唔係喺亞洲嘛，你喺亞洲就隊隊都俾你圍住嚟揼啫，係咪？你出到去你唔係咁樣噶嘛個世界，咁但係佢咁踢，但係你唔好理，係咪？上屆其實佢都係俾克羅地亞淘汰啫嘛，12碼，係啊，咁臨尾叫做少少俾克羅地亞屈高啦。係咪？因為克羅地亞都冇乜嘢屈到你㗎啦，老實講對日本嗰場，其實你場面
5波甚至日本可能高少少添㗎，咁真係屈高嘅。OK， 你話喂今屆會唔會繼續俾人屈高啊？分組賽已經俾人屈死啊！荷蘭啊、瑞典啊，一定多高路啦，係咪？都可能㗎，但係日本隊咧就係有樣咁樣嘅嘢。姑勿論我 buy 唔 buy 佢哋嘅領隊森保一啦，今屆亦都有啲傷兵啦，3千分嗰啲冇入選啦。你會發現佢哋日本人做嘢嗰種咁樣嘅精密細緻，喺今屆世界盃嘅準備工作咧係好明顯出咗嚟嘅。你諗下對上日本隊嗰啲友誼賽咪睇得好好，大家係咁樣去追嘅。你諗下佢哋對緊咩隊？英格蘭、蘇格蘭、巴西。OK， 英格蘭、蘇格蘭，我知英格蘭出 B 隊、C 隊，係咪？蘇格蘭嗰場真踢過，但係咁我攞蘇格蘭嚟講啊，蘇格蘭咪就係要試下嗱，蘇格蘭點樣踢波？我諗大家有睇波嘅都好明白啊，係咪？即係貴球隊嘅風格喺業餘界嚟講咧，大家都好清楚啊，係咪？即係都係嗰啲粗枝大葉啲啦，嚇高蹺大棍啲啦，講身體對抗性啦，嗰啲㗎啦，係咪？即係佢哋陣中最可能個技術細緻度最高，可能係麥湯文嚟㗎嘛，講緊嗰種啦。成場日本隊你對蘇格蘭咧，你唔覺首先點數贏晒啦，波真係贏咗啦，點數贏晒啦，同埋最重點係佢試嗰啲咁嘅身體對抗咧，完全不落下風。對英格蘭嗰場咁，大家知道贏咗，我亦都知道即係你英格蘭咁，你話出 B.C 隊其實都唔係特別大嘅參考價值，但係英格蘭嘅 B.C 隊其實佢啲身體對抗性都係喺度㗎，係咪？嗰場好似佢出班般㗎嘛，英格蘭冇記錯啊嘛。你會發現咧，日本隊對英格蘭對蘇格蘭嗰兩場波咧，嗰啲身體對抗咧係不落下風嘅，而好明顯嘅嗰兩隊波就係要試下我對啲歐洲嘅球隊嘅時候，究竟我哋球隊嘅身體對抗性頂唔頂到？佢哋證實咗頂到㗎啦，佢哋證實咗頂到㗎啦，係啊，而今屆。佢哋，我頭先就話預測啦。如果佢哋真係喺淘汰賽對到巴西咧，我係會直接買日本晉級嘅，或者直接買日本嘅 win。係，因為好啦，咁而有幾個球員咧，即係大家最熟嘅一定係3千分啦，係咪？咁但係3千分冇踢啦。咁咁而森保一帶領之下咧，咁啊好搞笑噶嘛。咁首先就係唔係好搞笑先，我哋講啲熱血嘢先啦。喂，即係你日本隊嗰個 mentality 或者係即係嗰個又係呢啲民族性嚟嘅，你冇得講。喂，遠藤航嗰啲故事，即係亞冠遠藤航應該唔會係主力嘅，冇可能，冇可能。但係喂，嗰啲咁嘅故事都真係熱血嘅喎，都真係動人嘅喎。喂，做人工韌帶喎，人工韌帶係講緊你植入咗之後，如果再有啲咩事嘅，你唔好講踢唔到波，踢唔到波係梗噶啦，係可以行唔到路嘅喎，咁樣都搏喎，係嘛？喂，就係呢啲咁嘅故事，你都覺得夠熱血啦，係嘛？咁首先呢個是其一啦，第二樣嘢就係即係除咗熱血之外咧，你見到日本隊嗰啲新嘅球員咧，一代又一代咁樣真係崩上嚟。而即係我之前講西班牙嘅時候，我就話佢哋體系足球嘅即係最後嘅即係叫掌門啦、掌門人啦，係啦。其實日本都係嘅，佢哋由好多年前開始，森保一帶領底下，跟住開始咁樣去踢啦。咁喺亞洲佢哋可能就即係場場都屈機啦，所以佢哋主控住成個場面啦。咁但係佢會發現咧，執下之後咧，對波咧，佢原來而家同巴西間同英格蘭間，我真係不落下風。套方咪出晒嚟喎，你唔好理我成日笑佢話咩？點解你係都要將嗰啲進攻球員擺落去個 wing back 位嘅啫？
即係咁3000分啊，唐安律啊，你係中意擺佢打個 wing back 嘅，黐線喎，唔知做乜。咁但係你唔好理啊，總之佢成功啦，咁成功咪得咯，係咪？咁唔到我講咩？咁有幾個球員係一定要留意嘅。第一個上田以世 ，OK， 上田以世係一個而家踢緊荷甲跟緊雲佩斯嘅中鋒。OK， 咁大家可能如果你有留意多啲歐洲足球咧，你都會留意到佢噶啦。以前一個你當佢係傻佬啦，係啊，以前打利物浦個紐尼斯啊，而家去沙地嗰個係啦，就係佢成日都走到啲靚位，唔知點解成日佢都單刀嘅，跟住就成日都炒嘅。OK， 而家跟咗雲佩斯咧，佢把力好咗之餘咧，佢喺日本隊好少有咧。可以做到嗰啲即係點講？嗰啲支點啊，第一點嗰個幫你攞停個波，嗰啲咁嘅中鋒喺日本隊嚟講，你知因為日本始終係亞洲人嘅體格，出到個身體對抗可以對標到歐洲強隊嘅中鋒咧，其實唔易喎。而上田以世係呢個人嚟嘅，係啊，係呢個人嚟嘅。咁所以喺日本隊嚟講咧，佢係非常之重要啊。係佢非常之重要，跟住另一個啦，中村敬斗，咁大家就會好懷念3000分啦。咁第3000分咁都冇得踢啦，係咪冇入選啦？但係佢會係邊個咧？就係呢個中村敬斗。中村敬斗我好印象深咧，就係佢對英格蘭嗰場，哇，波到不得了喎！呢個黑球員，咁原來佢踢緊法乙嘅啫喎，啊咁啦，咁所以今屆咧嗰個日本隊左路嘅進攻咧，如果之前我哋係睇3000分嘅話咧，今屆就係睇呢個中村敬斗，因為其實右邊就好緊局噶啦，係咪？即係企啲中間個中場大佬就一定係久保建英 ，OK， 即係你當係踢阿仙奴奧迪哥特嗰個位嘅，咪就係久保建英咯。跟住右手邊走外線嗰一定係唐可律噶啦，係咪？森保一唔會變噶嘛呢啲。咁左邊咧就係睇呢個中村敬斗，係啦。咁而亦都係好值得期待嘅新星。如果睇英格蘭嗰場，你睇下佢啲質地咧，就係我即係當睇馬咁樣咧，冇可能係法乙嗰個班嘅馬嚟嘅，一定去大會啦。如果今屆踢得好之後，係啊。咁啊，呢個可以值得令人期待啦。另一個佐野海洲，即係大家通常講日本隊嘅中場咧，因為大家都係睇英超多啦。咁會講連田大地啦，我哋會講列斯聯嘅田中碧啦，可能係呢類型咁嘅球員。但係咧，我頭先話遠藤航冇可能係正選咧，就係講緊呢樣嘢啦。佐野海洲咧，係一個加強版嘅遠藤航嚟嘅。遠藤航嘅強弱項，我諗如果係有利物浦球迷聽嘅話，都好清楚啦，係咪？即係穩一個字穩，第二個字都係穩 ，OK。但係你要佢做多啲嘅嘢咧，冇噶啦。佐野海洲除咗有遠藤航嘅穩陣之外咧，佢係仲有多啲嘢嘅喎。係啊，即係例如佢做啲 half turn 去帶翻個波，帶翻生個波，佢有嗰腳嘅。係啊，而大家亦都知道，即係如果有列斯聯嘅 fans 或者係你睇好多水晶宮嘅 fans 咧，你會知道連田大地同田中碧其實唔係嗰啲鬥到最後嗰啲球員嚟噶嘛。即係佢哋嘅防守唔係做唔到，但係你想要求佢哋好似一個正宗防中咁樣，梗係唔係啦。佢哋好明顯唔係嗰啲球員嗰個質地啦。就算你擺佢哋喺嗰個位，佢都會有甩漏，而執漏嗰個咧就一定係佐野海洲。係啊，咁啦，咁所以今屆其中一個亦都最重要嘅就係佐野海洲啊。另外一個就係大人嗰個咯，伊藤洋輝咯。因為日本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咧，即係你知佢哋踢好多 build up。當我踢 build up 嘅時候咧，我喺中後場嘅出波嘅，即係我能夠交翻個波出嚟嘅點咧，我一定要有啲左腳嘅球員嘅。我冇左腳嘅球員咧，我嗰個角度咧就會好局限 ，OK， 而佢就左腳出波係 OK 嘅，伊藤洋輝係啦。頭先講中村敬斗佢打左邊啦，但係佢都係右腳嘅，係啦，完全係對標3000分嘅。我想講係大家今屆係可以留意呢個球員，大家可能睇完佢之後咧就會覺得啊，
10分都多傷啦，係咪？其實呢個買得過咁啊，係啊，咁啊，咁我希望我冇睇錯啦，係啦，咁樣。我對日本隊嘅期待，大家坊間會覺得係黑馬啦，可能對啲歐洲嘅一線強隊會遇上問題啦。但係如果我睇佢哋熱身賽嘅準備啦，等等啦，即係只要唔係對到嗰啲最黐線嗰啲法國，即係 TAS 嗰類咁嘅球隊咧，例如對咩啊？第一場對荷蘭啊嘛，荷蘭而家讓半球，一定買一半，買盤保 win 添。係啊，大家你唔知大家又有冇留意荷蘭隊嗰啲足球？荷蘭隊嗰啲足球咧就係天才波到極致啊！係啊，完全冇組織冇目的㗎。荷蘭呢隊波，即係你睇住佢踢波，你一定會瞓。嗰啲咁嘅球隊，係咁荷蘭隊對日本隊而家啊，如果你根據兩隊，OK 牌面荷蘭贏，OK。如果你話計隊波嘅發揮、隊波嘅戰情咧，荷蘭除咗高波之後，我夠膽講冇一樣嘢贏緊日本，係啊，好明顯嘅。係啊，荷蘭我哋遲啲可能再開一集講啦，即係有好多隊球隊其實都係荷蘭咁嘅例子嘅，就牌面好似睇落都 OK 啊，跟住係哇，即係可能個領隊又低低地噶啦，朗奴高文啊嘛，跟住又即係隊波啲球員嘅性格又係啲即係啲性格唔得，個團隊性唔夠強，咁變相就係佢真係完全。你唔覺得佢係組織緊一件事出嚟嘅咯？荷蘭就係對咁嘅波咯，所以第一回合你話喂，跟住對瑞典，唔係跟住第二場對突尼西亞嘛？突尼西亞更加唔驚你啦，係咪？我對啲真係西非嗰啲球隊，嗰啲黑人個身體質素好強、爆炸力好強嘅，可能日本隊都即係仲會先天輸啲基因俾你。佢突尼西亞你唔係嗰個種嚟噶嘛？係咪突尼西亞你見到唔係全部都即係唔係叫膚色啊？係即係你講嘅嗰啲爆炸力突尼西亞好明顯就唔係傳統嗰啲咁嘅非洲波啦，係咪？大家玩戰術啊，大家同你鬥踢陣地啊，你夠日本踢死我都唔信啊！瑞典確達大，其實瑞典呢隊咁嘅波。OK，波特大之後好似係開始有啲起色嘅，但是今時今日嘅日本真係唔驚你嘅，特別瑞典最勁對中場啦，係咪即係對中鋒啦嚇？如果你睇瑞典嘅中場結構，即係阿 Yari 加我唔知邊個啦，一個防中啦，咁可能就係 Castron 嗰啲啊，點可能？我夠諗嗰啲瑞典，你斬到10球入去日本嗰個禁區，我都當你攞到個入波。我覺得瑞典隊係直頭冇可能入到日本隊波，因為佢連斬個波入去都有困難。我完全想象唔到瑞典對日本係可以贏到個中場，一定係俾日本控制咗。咁俾日本控制咗，你邊斬得去？係咁，你話你睇到日本都好高喎。我覺得今屆日本都係其中一隊，即係每一年世界盃大家都好興估噶嘛，即係總有隊嗰啲所謂 underdog 入去嗰啲4強啊嗰啲咁樣噶嘛，甚至乎好似克羅地亞咁上前一屆咗決賽點咯。日本可以做其中一隊噶，係啊，日本可以做其中一隊噶。Why not？ 對唔到嗰啲，即係對唔到法國嗰啲就係咯，法國嗰啲太黐線啦，係咪？即係佢又有一個基本現代歐洲嘅一種咁嘅組織，同埋跟住佢人財富又多到黐 Q 咗線咁多，係啦，咁嗰啲就冇得搞。但係你話你唔好對到法國，唔好對到即使我要對例如巴西，例如荷蘭呢一種場次，甚至乎我哋啱啱講嘅克羅地亞，再對一次日本，再踢一次82分鐘。我唔覺得克羅地亞今次仲可以屈到日本啊，係啊，再輸啲嘅就係只會個場面。OK，咁啊，睇下我估唔估得中啦。又即係因為日本呢啲球隊就
投注上面係最幫到手，因為佢冷門嚟噶嘛，佢一定係你去到世界盃，你對荷蘭都受讓啦，係咪？咁你如果你再對啲，你對巴西冇理由唔係巴西讓你啩，實係㗎，因為外邊嗰個即係莊家理解個足球世界係用翻以前嗰啲數據去理解㗎嘛，係咯。咁但係睇下呢樣嘢又中唔中啦？我覺得日本可以行到好遠啦，即係即使你話對大哥啲葡萄牙、美斯嗰啲阿根廷啊，如果你大哥繼續係正選箭頭，你美斯繼續得喺個10號位嗰度，你覺得你真係食硬日本？我又唔係好信喎。OK，咁喂，講緊葡萄牙、阿根廷嗰啲已經係10倍樓下嗰啲熱門嚟嘅，係咪？咁你覺得日本都做驚邊隊咯？可能2隊咯，我覺得法國咯，第2隊英格蘭咯，因為英格蘭係真係可以將啲高波發揮到好極致噶嘛，同埋英格蘭個中場未必輸俾你噶嘛。唔係講緊前線啊，前線個推介唔得啦，即係除咗 Harry Kane 之外，今屆第2 fit 嗰個叫華舒福喎，英格蘭前線 fit 得去邊啦？咁但係，喂，真係嗰句，佢淨係揾啲阿仙奴嗰啲球員入嚟，跟住就，跟住我哋就練阿仙奴嗰度角球，你日本隊咁，即係你日本隊你又好難完全守到一隊英格蘭嘅 A 隊角球都冇啊！冇可能吧？咁但係一有嗰啲波，你就可能就係日本隊嗰啲硬件啊，真係嗰啲缺陷出嚟嘅時候啦，係啦。但係如果唔係，即係你嗰啲線你唔好撞到嗰啲球隊咧，我唔覺得而家世界上有任何一隊強隊對日本隊係絕對上風，包括德國、包括西班牙，上屆輸過啦，係咪？好，今日係咁多啦。咁係啦，繼續留意我哋呢個世界盃嘅特輯啦。咁會一路做到世界盃啦。咁另外，其實我都而家諗緊啲世界盃會唔會有啲嘢搞嘅？會唔會係揾幾隊跟下佢，跟住講直播咁樣咧？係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咩啦？定係都睇 Now 都得啦。咁樣咁就係咯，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或者係即係對我頭先分析嘅球隊有啲咩睇法嘅，都可以留言同我講啦。咁我哋嚟緊下一集，咁我哋睇下再講啲咩球隊啦。咁應該下個禮拜再出噶啦。OK，咁啊，梗係唔會48隊講得晒啦。有啲都唔識講咩佛得角嗰啲咩海地喎，大佬我都唔識，都冇睇過，咁點講啫？係咪？咁我唯有講啲我識嘅啫，係嘛？咁但係基本強隊都講到嘅，係啦。跟住可能介紹啲投注好幫手系列啦。有啲球隊應該係幾 underdog，但係今屆可能幾幫到手。好，今日係咁多，我哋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